仲未太久未見。哦，係你啊，你嚟咗嘅，咁唔提前講聲嘅。冇啊，老豆佢叫我經常啲過嚟探探你，即係睇下阿妹有咩要幫手嘅，要唔要 check 下啊？攞對拖鞋俾你啦。哦，好麻煩晒，真係好唔該。你攞，OK 就得。你其實可以坐 sofa 嘅，坐 sofa 但冇杯啊，哦，咁係。攞水飲，唔係攞碗飲水好唔該晒。哇，好得意啊！呢個小朋友，你個女啊？係啊，我個女啊。哇，咁大個噶啦！叫阿舅父係咪？叫聲舅父，叫阿父。真係要，其實真係我哋兩家人真係要多啲聯絡下。爺冇聲出啦。多啲走動下咯，一樣係咯。多啲格局幾好啊！你屋企都真係呢度咁樣長廊型嘅都。喺度住啦，喺度住兩晚。可以。呢間佢未來嗰個公主房。係啊，真係又簡陋啲啦。我介唔介意入去？真係行去睇睇咧，真係。啊，好靚仔喎！呢個真係呢個又真係。呢個我老公嚟嘅。阿梅夫都係要多啲走動。你失憶嘅。唔好喺客人面前咁失禮 BB。